大家好，我係湯圓啊。今日咧簡單同大家分享咧，我喺呢個平湖路有家私房菜裏邊咧食咗餐午飯啊，咁就同大家分享下啦。佢入邊咧，我又覺得有兩個餸咧就特別推介嘅。咁其實咧呢間有家私房菜咧，佢就主打呢個鷓鴣啊，咁佢哋自己有個農場。咁每日都會翻啲新嘅鷓鴣，咁但係我哋今次嚟咧就食普通農家菜啦。咁有兩個菜咧，我覺得特別推介，適合夏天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人多啊，我哋嗰日就1、2、3、4、5個人啦。咁啊，第一個咧就食咗個絲瓜羅定魚腐，咁啊夏天濕濕地啊。咁第二個菜就係我推介啦嚇。呢個白雲豬手涼拌喎，酸酸地咁樣咧，幾開胃，好啱夏天食嘅。係啊，我呢個超級推介，夏天食啱晒。咁跟住咧，再嚟呢個傳統炆鵝，佢呢個炆鵝真係啲汁啊，好入味嘅嚇，啲鵝咧都幾好食嚇。咁啊，40蚊大大碟咁樣咧，我都係推介嘅。好啦，最後當然係食菜啦。咁25蚊咁大碟，咁啊都係夏天，所以都浸住佢啊。上湯時菜25蚊碟。呢間我第一次食，咁食完之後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啊好啦，今次簡單同大家分享喺呢個有家私房菜嘅午飯，下次再傾過，拜拜。